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飛仔啦。近期飛仔咧要嚟到一個二手房嘅一個筍盤俾大家介紹啦。咁我身後咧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前山河啦。呢個位置咧就係中喺環宇城，就係食飯行街嘅一個商場嚟噶。咁呢個位置咧行到港珠澳大橋咧只需要2個字10分鐘，咁不關好咧都係10零分鐘嘅。咁我而家今日呢個樓盤咧就係一個朋友嘅一個二手房嚟嘅，嗰個房咧就係業主咧就要反出係而家重新裝修好噶啦，同新房係冇咩區別嘅，唯一嘅區別咧就係總價平啊，單價咧只需18000幾咧就可以攞到呢度嘅一線河景啦，首期咧20個。咁我呢個落樓嚟咧就係環宇城啦、華發商都啦，仲埋咧係書包房嚟嘅，就係學區房啦。跟住食晚飯咧，落樓下抱下咧，都係非常之 OK 啦。嗱，不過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喺我哋現場去睇下呢個89平方做到南北對流嘅3房2廳設計係點樣咧 ？Hello， 咁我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我嘅朋友嘅一個屋企啦。咁我而家呢個面積段咧係89個方啦，跟住而家我落嚟之後咧，其實係未有開任何燈嘅情況下俾大家拍嘅視頻。咁我落嚟咧，其實呢個廳咧，你要見到啦。正常嚟講咧，89平方咧，好少要咁細嘅廳啦。好似因為呢個業主咧，其實佢好中意星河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睇到呢個景觀以前係買翻嚟嘅，跟住佢自己而家想買翻嚟咧，都重新稍微執咗下嘅，因為佢想買得快啲，快出去賣咧。佢都要稍微翻下，好似人哋買翻嚟之後咧，唔使再等多啲錢係裝修咧，所以買呢間房都有好處嘅。89個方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設計嚟㗎。咁我呢個陽台咧，其實都非常舒服㗎。睇落去咧係主要係最美嘅一個夜景前山河。呢個前山河咧，其實大家都聽過啦。左手邊環宇城，右手邊華發商都。樓下咧就係公園嚟嘅，散步跑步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跟住我呢陣頭再睇埋，其實89方啲設計咧，我覺得都係以前嘅建築咧，真係比而家實用好多嘅。你89個方呢度嚟咧，呢邊好大間廚房，同埋仲有個餐廳，就係一體化嘅。跟住呢個成個落地窗。睇出去咧，景觀一無遮擋，非常之通透，陽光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跟住再睇埋呢個 BB 房啦，呢間 BB 房咧其實都唔使細，如果做榻榻米做尾2嘅床，擺一個床頭櫃都係 OK 嘅。跟住呢邊咧又係一個客房，呢個係擺尾5嘅床。啲景觀都冇開燈，都係好靚仔嘅，啲光線好充足啊。跟住呢度咧就唯一乜唔足咧就係唔係馬桶嚟嘅，係搬設嚟嘅，要跟翻啦。呢個都 OK 嘅。跟住嚟到呢個主人房啦，呢個主人房咧都非常之服，跟住做一排衣櫃到頂，跟住呢邊咧。8嘅床都 OK 嘅，跟住咧，如果夜晚咧喺度而家飲杯茶嗰度，睇到出面嘅景觀，成個珠海嘅最靚嘅前山河景啦、雙山橋景啦，夜晚有燈噶嘛，都好靚仔嘅。咁而家我哋呢間單位咧，其實業主同我講咧就花咗幾萬蚊要重新翻新咗啦，而家買160幾萬，佢買到咁樣景觀，其他地方咧你樓咧係對面啲樓咧又買27000，而家呢度只需要23000幾嘅，所以咧首期咧只需要20個，冇套路嘅，執買現樓俾翻你，呢啲係屬於二手嘅，有朋友姓佢咧，佢 call 翻飛仔帶你睇樓。